搭。唔係，其實如果咧冇咗呢兩樣嘢咧，你都唔係學嘅啫。係應該係60嘅 bra 嚟，當時買晒頭，所以其實呢個 bra 有啲因為我嗰啲 bra 會摺得好啲嘛。係好翻好。唔使啦，咁大。我用邊隻？我唔記得咗喎。bra 唔係啊，佢係我去黃洗頭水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，可以睇下先。其實人哋買俾我都唔知。我有用 Waco 咯，然後如果真係有啲露啲嘅衫嘅話，我就一係就係乳貼，或者係一啲好似呢啲咁樣得一塊鐵好薄薄嘅。呢啲黐撚層線嘅，你咁撚我如果好似佢咁大波嘅話咧，我真係日日都淨係乳貼。如果我隆咗胸嘅話咧，我唔帶 bra 出街喺香港，我就係黐個乳貼出街咯。如果因為我隆胸，如果我隆胸我就係為咗上個波停噶嘛。我個波咁撚停，我仲帶 bra 出街，傻撚咗啊！係咪先？你波好多女仔隆胸係因為佢個波太對，因為我個波一啲都唔對，但係你個波係你上胸好有肉咯。點解你成日覺得自己冇波係或者平胸係唔夠大？係因為你覺得你下邊嗰個好純靚？係㗎，係都係。有時代表你細波咯。但係你諗下，但係你着露上半嘅就會效果好勁咯，你係即係推翻埋嗰個。係啊，就會好勁咯。咁我係露南半球嘅效果震撼啲。但係我就因為咧有好多無知嘅，係有無知嘅人咧，即係可能技術會咁樣樣，你哋覺得直嘅咧，跟住有冇個你見到啊？有呢一個位咧，佢哋就會覺得係啊嘛，覺得係假波好肥嗰陣時，跟住之後咧，即係我就會覺得黐撚線，我真係唔會嘥呢啲錢。冇得出嘅喎，我嗰次去泰國去 Nana 咧，Nana 有好多呢啲 ladies boy bar 嘅，去嗰度啦，跟住叫咗佢來坐啦，跟住佢真係俾我摸啦，佢哋係真係會摸到係你有個直膠，佢話手感係正嘅，但係你會摸到佢裏面有嚿嘢咯。佢通常係一開始咁樣掂啦，跟住係啊，佢會咁樣俾你咁樣摸嘛。係嗰啲佢哋係軟嘅，但係你再摸一啲，跟住就係咯，係完全就係嗰嚿水袋咯。係啊，但係舒服嘅，即係你如果唔緊要真假嘅話，摸落都正。同埋其實我覺得泰國嗰啲變性咧係靚過泰國本土女人咯，唔知點解。我覺得佢哋比女人更加識做女人。同埋，但係其實好多都分唔得咯。同埋其實佢哋好 nice 咯，即係咧嗰啲女，即係我有去過lady boy bar 同埋真係女人嘅 bar 嘅玩法係一樣嘅嘛，即係都係你睇中邊個就俾錢佢買杯嘢飲啊，請佢落嚟。香港其實啲女咧唔會俾情緒價值你，但係咧嗰個人妖咧，佢哋係真係好熱情，佢哋真係會跳舞啊，我可以上去跳舞嘅喎。呢條講得啱。係啊，佢哋係好俾足嘅，所以我係寧願去人妖吧。但我每一次落親，即係我每一次去泰國都會嗌女，即係去嗰啲好女嘅，即係好似曼谷你都嗰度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啲女同埋可能因為我同仔去啊。跟住我未試過同女仔 friend 一齊，但係我有試過去嗰度識女仔 friend，跟住喺嗰度係佢哋會係咁女仔 friend 咯。啲泰國妹會喐你咯，係咁。跟住每一次去泰國都會揾翻佢一齊咁樣。佢哋好正喎，佢哋所有嘢 AA 制喎，佢哋你出去請即係同佢食飯咧，即係等嗌翻佢出嚟，佢哋會賠翻錢嚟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同 Tuesday 同行咧係一個細我10年小朋友，佢第一次出國。佢10年嘅小朋友。係啊，即係20歲咪第一次出國啊。跟住咧，呢個講哇。哦。我佩服。OK， 對唔住，你拖我哋兩個先知發生咩事。OK，咁佢咧就係主要就係嗰啲靚靚地仔後生，有啲似韓星。係喎，比比都有開播喎。有啊，但係我淨係睇 Lego 㗎咋，我睇 Lego 㗎咋。啲人都係播開出，即係喺電腦睇，平時都係咁開出嚟播嘅。哦，可以啊，但係我唔會講嘢。如果你哋有留言，我會睇嘅，我會講嘅。但係如果冇人留言，我就冇講嘅。佢係咁樣。覺得
青靚白淨咁樣啦，有種韓仔 feel 啦，高啦。跟住我終於都知道咩係頂級眉毛咯，佢真係一入到去嗰個場咧，全世界都你未請到咁靚啊咁樣咯。跟住我係哇，隔離係 serve 緊一啲嗰啲老人家阿伯咁樣，跟住之後呢度有個小鮮肉，全世界都想黐埋佢咯。哦，係啊，好誇張，都幾好笑。今日套衫幾靚，多謝。係我都覺。我隨手拎嘅，跟住着完之後咧，佢就話：有件藍色喎，有啲鐵嘅。我哋一齊着，我嗰陣喺度諗嘅，就如果兩個一齊着黑色衫，會好似好奇怪。跟住我諗下，我個頭好似襯藍色 OK， 跟住我又戴咗藍色咯。佢本身諗住一齊孖辮嘅，後尾佢紮咗小雞雞。雞雞有雞雞。呢個叫我有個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頭咧係有名，孕婦頭啦，我覺得人妻頭、孕婦頭，真係襯多啲。唔記得咗自己着孕婦頭。我仲未抽嚟到孕婦頭，跳得太快先成日都。啲人妻頭有冇人會想要我個啲着？我會勤力啲睇 LEGO 噶啦。一齊啊！但我真係好悶，我真係咁坐喺度睇 LEGO。啱㗎啦，啲人係睇呢啲嘢。你有嘢做嘅仲好啦，係咪先？我曾經都有坐喺度就咁喺度畫畫。你等我望下先，等我望我喺呢一度係咪揾到你呢就咁揾到你個名？應該揾到 YAMA。這把小星星。你去吧，還是乜嚟㗎？跟住 KI， 跟住係呢個，我個 Twitch 名叫 Yama King 比，因為係山大王比，山大王就係呢個我喜歡，所以就係 Yama King， 幾好喎！如果有得改中文嘅話，我會叫好大對比咯，因為我覺得食到對比嗰個。我要唔要大嗌添？勁啦！我而家勁啦，大對比咯！我喺度，我咧嗌阿貓唔好搞乜鬼嘢！我喺度。如果佢可以改中文，我會希望係叫好大對比。我覺得呢個名係好好。喂，幾好喎！又真係。我 YouTube 係嘅，但係因為我 YouTube 開唔到直播，因為我唔夠10。喂，快啲去 subscribe 佢咧！好 sad 啊！但係呢個就係我 Twitch，所以 follow。我會努力砌 LEGO。我可以試下着呢啲砌嘅，如果呢啲係有能量。因為大家喜歡，我唔喺度講嘢。我之前喺度唔講嘢，喺度學校。係都係嘅。有人停留，覺得個 vibe 啱就我播，即係我播啲小啲嘅歌，等啲人佢哋都可以播嚟聽下得。希望大家可以subscribe，唔使俾錢我㗎，唔使俾錢，我都冇開盈利㗎。你哋唔俾錢嘅，我俾錢，唔係俾錢。做咩啊？又係因為佢 scan 到有呢一個，佢就會敏感啊！佢敏感過你假底。屌，我假底唔敏感㗎，我條腰敏感。撳下跌啊！唔得。一先工作 IP。即係 Ubi Stop 啊！我想講我已經跟唔到，我同 Ubi 識幾年啊，我已經跟唔到佢咩 IG 咩。我總之就係有一段時間佢會消失。我想講咧，我而家呢個 IG 咧唔係我開嘅，跟住其實前幾個都唔係咯。跟住我而家我都係記唔到我而家呢個 IG 咯。跟住之後啲人喺度玩嘅時候問我咧，我係完全答唔到。咪就係 P 跟住我本身係唔知嘅喎，我冇數記住咯，我冇。你需要請一個小助手幫你。可以啊，冇錢賺啊嘛，有得閒真係。係啊，我都。我幫我。可唔可以利用你嘅人氣？如果佢賺到，如果賺到幾個不知道。可唔可以利用你嘅人氣去幫我泵我人氣？梗可以㗎，我哋一齊影呢個。去泵到。我哋要轉做搞笑嘅喎，我諗。可以啊，我可以拍啲片咯。我哋可以拍嗰個，我成日好想拍嗰個戴耳機啦，跟住咧問問題，然後咧戴耳機嗰個就要答問，咁佢耳機好大音樂噶嘛，佢聽唔到噶嘛。歌仔啊！跟住咧就譬如我問你嘅
你覺得今晚個月亮靚唔靚啊？跟住之後你可能就估話我食咗肉燥飯咁樣，因為你聽唔到啊，你鳩答。係我真係好想玩呢個咯，可以話，而家都可以話，而家都可以玩，係可以啊！你會塞住啊？我有一個耳機器可以我都有喎，我有個降噪喎，真係㗎，係啊，我胡連你嗰個都好喎。我玩先嚇，咁我 OK，咁我真係我要諗啲問題。唔使啊，喂，好撚型喎咁我有樣，啊，兩個夾埋一齊勁撚型嘅喎。我有問。OK，你見唔見到呢度1、2、3、4、5咁樣？哇，咁你撚是但問得㗎啦。我開咗降噪未咧？邏輯死語之吧。我唔使跟住落㗎嘛。隨意問得㗎啦。咩咁？會喂繼續喂喂啊！跟住嗰個人。喂，你要細聲啲，喂，要細聲啲。喂，或者你淨係對住佢哋都得嘅。我都係勉強，我都係勉強聽到。OK，我講錯。OK，你問細聲啲。邊個問題都得㗎嘛？可以，我睇可以。呢個係 AI Gen 嘅問題嚟㗎。乜鬼嘢嚟㗎你要細聲。 ？OK，等我陣先。OK，細聲。藍色同綠色同交，邊個會喐手打紅色先？黃色啊！我想講咧，呢度啲問題咧就好奇怪喎，即係呢度啲問題真係超奇怪咯！我想講，佢係我啱啱見到其中一個 AI Gen 㗎，再唔係你問自己問題都得㗎，呢個純粹係俾個 reference 你嘅啫。佢勁搞笑嘅，即係諗唔到問咩就可以依靠。我覺得好搞笑喎！我覺得佢有一個問題係，請問臭豆腐個味道比較似嬲咗個貓定係流汗嘅狗啊？而家9唔搭8嘅喎，但係勁搞笑喎！我勁中意睇到呢個。你有冇睇呢堆嘢呢個堆問題喎？勁戇鳩啊！我問 Gemini 㗎。點解我成日都想佢答我啲9唔搭8嘅問題啦，即係答案啦，但係佢永遠都答得好啦，我究竟又可以認真。你個 prompt 就要寫我希望你而家係一個無厘頭嘅人設咁樣咯。佢真係答得好無厘頭嗰度變咗，好多人睇緊呢樣。你話俾我睇。真係㗎，哇，好犀利啊！我上次 Twitch 有5個觀眾啦，最高峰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創舉。同我講啊嘛，我拉長條嚟啊嘛。睇我 Lego 啊，冇啦，你自己做自己嘢啦。我唔係日日都坐，我平時唔係好中意坐喺個電腦面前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坐喺個電腦面前做咩都唔知可以做咩。雪糕應該可以食咗㗎啦。可以啊。完全玩唔得。我覺得要嗰啲經文署嗰啲有創意嘅人走過嚟。唔係可能要完少，未開㗎。唔係啊，呢個開。啱啱都我發現係點樣開嘅。呢其實呢一個呢個雪糕唔係就前排喺條街上面派免費雪糕，跟住有個肥婆喺度話會免費雪糕賣嗰個。Yummy，我另一桶入嚟，我兩個一齊攬住桶雪糕，攬住桶兩桶雪糕我食咯。觀睇咁，佢啲冇勁順咯。我喺度Hi，肥啦，咁冇乜咁驚人哋。我有我之前好似驚人。我喺度桶雪糕，
咗兩再睇3套。佢唔記得咗幾多錢3罐啊，跟住有3罐。嗰個 flavor， 我呢個係 cookie and cream， 佢呢個係 vanilla。最愛嘅雪糕係豆腐雪糕、茅台雪糕，同埋最愛嘅 Lotus 雪糕。豆腐雪糕好食，都好食。茅台雪糕都好。茅台雪糕係啲粗嘢倒啲茅台落個vanilla雪糕度撈就。做咩？諗起啲人養貓，跟住我學肉仔咁樣嗌，跟住就咁樣，但係可能佢預期嘅係想我咁樣啊。邊個食雪糕吹一下係咪啊？嚇，我有咩？唔知啊，我真係㗎，唔知喎，我真係唔知喎，係咩？係我定你？冇聲，你有冇直到落自己度啊？好啊，係啊，自己喺度。等我嚟。可以拎去洗。我有濕紙巾啊 ，OK 噶。其實個洗就好咗。之後可能要攞上翻嚟變咗咁樣。之後可能真係要再攞。呢個唔驚喎。呢個係我啱啱先接入去咗。搞到食佢大出去，真係搞到成地都係。係你個叉太厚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呢個我控場。佢好肥啊！奶咗係啊，奶咗嗰啲要啦，沖一下。係咩湯？咩啊？你啊？半翼。佢係養咗雞肉仔咧，嗰啲沙先會飛到周圍都係咯，因為佢太誇張。你叫咩名話？雞肉李維斯。呢個雪糕分咗好多次。係啊，我已經停咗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係你嘅好肥肉，因為你會 Q 晒雪糕。我哋呢度唔係大胃王，大胃王轉台。呢個雪糕係買翻嚟俾大家，即係大家過嚟我屋企去食。係啊，但係已經全部通過晒。有一啖，我食過，你哋一個食，有一個食過我，你要食咩？呢個咁我聽你話嘅。哦，係喎，唔得我，會唔會覺得太過？冇所謂。有冇人加咗入 Ruby 個 TG 名？我話喺裡面㗎啦。決定咧？唔係呢個係嗰個乜鬼啊？呢個個波啊嘛，魔嚟㗎嘛。佢自動自答。決定咧，我都要喺呢個角度咧。話俾大家知我係俾，唔知卡比，入定入。要鋪先，焗嘅俾。
幾有氣。我覺得我哋今晚應該可以剪好多精華出嚟。可以啊。哇哦，精華。但其實叉燒組我成日覺得叉燒組幾篤地嘅，要篤幾嘢？佢係要咁樣示範多一次。啱啱到。嗰啲韓國人教。俾我減肥成功嘅影出去。女調。呢個食佢先食佢。咁啊，咁你使減肥嘅時候，我幫你影咯，我幫你影一定好啊。我幫你影。靠服好啦。陰公起步法，呢度筷子嚟嘅。四個波，四個大波波。四個波。又唔係。兩個坐喺隔離啦，跟住隔離啲人好嗨啦，咁咩點解我冇咁？跟住一係就到，到你上去唱歌嚟，跟住我咪你就翻嚟，跟住之後隔離導遊係咪 Ruby 啊？可唔可以影相啊？做首歌個樣都幾認真做緊耐㗎嘛。我首歌喺邊度？我諗我 IG 有段片咧係直情影到佢同埋我哋一個同行嘅朋友啊。咁我嗰個同行嘅朋友都做咗助手啦，佢都因為一個做首歌係搞唔掂咯，發現。應該會做嘅，幫你劈嘢，劈。會。你個本嚟係 IG。大佬，如果即係你諗下點樣可以整到個 IG 會我影唔係嗱，你個 IG 咧就全部都淨係得你影嗰啲預告嘅相，然之後就擺 P 文。覺得可以有得。哦，我之前有啊，我想幫你拍 reels 咯。我唔講嘢喎。唔使講嘢㗎，我之前錄開嗰啲我自己嘅 reels 都冇講嘢。我想講我之前咧，我一直都係勁想，即係我有好多時咧就捉咗佢啦，跟住我就好想影低我嗰刻或者點樣樣啦。但係因為我身邊就係識做歌，如果做首歌咧，佢淨係會影啲成片嘅，佢淨係會影我首歌嘅，影我性感即係嗰幾個 pose。咁我化咗個妝出嚟，佢係唔會影我，但係我特登化咗妝走出去咧，佢係唔會影我正常，佢係都係叫佢。但係你對原生鏡頭有冇恐懼？冇啊，我梗係冇啦。你知唔知圍圈啊？10個有9個走過嚟同我合照嘅人都係用照相機影相嘅，所以我從來都冇恐懼咯。隻腳可唔可以？咁大啊你！唔係啊，你就算攞住啲繩。你睇下呢度瘦嘅，呢度瘦嘅，撲落去嘅。我都想影嘅，冇人影啫嘛。笑死！跟住之後個問題係，如果我揾其他人嘅話，我又出錢喎，我自己又賺到錢，嗰點比啊？係咪先？跟住我而家就變咗所有，我之前有好多片都係用嗰啲 CCD 影嘅，其實全部 CCD 都唔會入嘅。跟住有好多時都係用原相機影出嚟嘅相，我都唔係想。跟住之後有好多Patreon 嗰啲一堆相咧，其實有好多執咗啦，我自己係冇執過。跟住好多影出嚟咧都係做手嗰執，佢會執色，但係佢一執會變到好磨皮咁樣樣咧，跟住就會變到成個都好假。跟住我就會我覺得咁我想全部相機自己出，但又唔可以太假喎，或者唔可以太即係有時原相機影出嚟咧拆撚晒嘅嘛。但係我教嗰個原相機你較高啲嗰個曝光咧，其實基本上咧用到靚。係啊，原相機明啊。所以
冇嘅顏都冇所謂咯。同埋好似我喺動漫節咁樣樣，10個有9個去合照嘅，都係唔係美顏相機，全部都用原相機。跟住即係 iPhone 原相機，我意思係話，因為好多人會拎部手機過嚟照噶嘛，或者係叫你自己揸住部電話自拍噶嘛。只要有燈光咧，一切都冇問題。有燈光就已經係好似美顏咁，所以我從來都唔驚原相機就係咁解咯。當年型，其實我成日都有諗咧，即係我成日咪嚟呢度或者出去飲嘢嘅，我都有覺得屌想幫 Ruby 影，跟住我有去動漫節嘅時候咧，有一個朋友咧，佢都會跟住，即係佢會幫我拍啲片，跟住佢會幫我拍一啲生活照，即係可能我自己有。我知啊，我中意呢啲。你咧咪有一次去伊斯坦堡定邊度咧？嗰啲照咪好生活照咯，係其實係我叫佢拍嘅咯。我同佢講話，我話即係佢同我講話佢可以影我，跟住我就話咁你不如你不妨喺我最自然嘅情況下，你想影低嘅時候即刻影低。我幾時影你幾時影都得，因為我唔會擺 pose 噶，我都唔會擺 pose，唔會特登擺好樣，因為我想要。我覺得好靚啊！我想要我平常嘅嘢咯，平常嘅生活，我唔想再坐。即係再喺度咁樣擺，即係除咗去影會啦，有私影同埋約咗影相之外啦。我明你想要咩？我都唔想再。你想要嗰啲 K-pop 明星咧喺後台咧完咗之後咧嗰種爽。唔知淨係日常。就係日常生活，即係譬如我係食嘢就係食嘢，係啦，我開心我跳，我開心跳就影嗰啲。係啊，我唔想再喺度擺 pose 咁雜白嗰樣。我知你想要。即係 Patreon 已經係咁樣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無聊。出唔出到街？我自己一個唔喺條街度咯。我可以出到夜晚朋友飲酒嘅時候，我會出去噶。你叫我喺旺角行嘅話，我行得好快咯。點都要點咯。但係而家係咪都仲係會有人認得你，即係會叫你？無論到次次都有喎，次次都有。